而家啲價值觀錯晒。我奉勸咁多位小薯茄，千祈唔好一定炒。地鐵床真係聽啊聽得多，你可唔可以現場 live 一次？收聲啊！呢個邊個嚟嘅咧？聽清楚先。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 Hello， 各位小薯茄。 Lonely Christmas。人浪中想真心告白，但你只想聽聽笑話。喂，各位啊，係嚟到呢個冬天佳節啦，係咪好想揾翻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呢？不過唔好咁衝動住，睇埋我哋今集嘅表白小辯論先好去表白，包保你嘅表白成功率大增。今日我哋就請到人稱呢個 YouTube 界月老啊，紅線計劃之鬼唐哥。呢個系列嘅第一個嘉賓啊，小薯茄嘅代表就係豬米王子。豬米王子應該都係身經百戰㗎啦。係，我自己係相關經驗咧，一定比豬米少好多，但係你被表白係再少啲。咁咧，我覺得我哋要開始呢個表白辯論咧，一定係要有啲共識先嘅。所以第一題就係想問翻兩位啊，你哋覺得表白係有冇必要嘅咧？ Yes, no question。冇錯，收到你啊！ 3、2、1。Yes， 同路啊！我覺得咧，表白咧係確認一個關係咧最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其實拍拖紀念日好多時候咧就係講表白嗰一日。我都覺得表白係一種咧儀式感，你知啦，而家啲僆仔做好多嘢又唔確認關係咁樣，好模糊噶嘛，所以我覺得表白係必須要嘅。咁但係其實可能有時你哋已經拖咗手噶咯喎。唔好話錫啊拖手啊，有陣時可能再進一步啊，再進一步多少少咧，都唔係叫做男女朋友嘅關係，即係而家好多關係噶嘛，好複雜。即係以前可能就係好比較純純潔係啦潔咁樣，但係而家冇底線噶嘛。開始鬧緊。而家啲價值觀錯晒。我自己咧就有個 friend 嘅，佢咧就係話佢哋有啲嘢，然後佢一齊咗啦，即係我係驚訝嘅。咁然後我就問佢：咁你哋係幾時一齊㗎？然後佢答唔出，就係因為佢哋可能有拖咗手啦，然後嗰個男仔就會覺得啊，我哋已經一齊咗，但係個女仔就覺得啊，我哋未係喎，所以佢哋最尾就要揾一個紀念日出嚟啦。拖手好似成日都會無啦啦拖咗，即係可能你有危險，你衝出咗馬路，然之後佢拖住，然後你一齊咗。完全唔知道。咪而家咧唔係不小心拖手，不小心入埋添嘅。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而家表白好似有啲勾咁樣，點解要講出口咧？話有我哋知㗎啦，自己大家都明㗎啦，我哋都咁樣，你明唔明啊？而家呢個世代我哋仲要咁樣講呢啲嘅咩？嗱，我已經冇講係男仔講定係女仔講㗎啦，即係呢個係平等嘅。雖然我係作為一個女仔嘅評判啊，但係我係公平嘅。咁啱你哋只不過係男仔嘅嘉賓啫。你明確啲咁確認，咪少啲誤會咯。因為講出口有咩唔好咧？有啲咩唔好咧？講出口。好似冇咩唔好喎。我係同意你哋兩位所言，但係我覺得咧，床哥會解釋得比較啱我嘅心意，即係點解要表白咧？就我覺得係床哥呢個原因係比較 firm 啲嘅。其實係講緊一樣嘅嘢咯。但係我覺得床哥講得啱我都啲咯。覺得床哥好道理咯。感覺上就係咁咯。三位都一致同意咧，表白是必須的。咁我就是啊落下一題啦。你哋覺得乜嘢時機表白先至係最好嘅咧？哇！拖過手、飲過酒都喂，得。呢個係押韻嚟喎。但係飲酒有飲酒咁樣。 check。展示你嘅答案啦！1、2、3。對啦，我係2個月內啊，又唔會俾個熱情沖昏頭腦啊，又認識下基本咁樣。我就寫1個月內嘅。其實咧，我有就談戀愛啊、拍拖呢啲咧，我上網睇過少少資料嘅。哇！你因為估過？ 90% 嘅戀愛啦，其實係發生喺一見鐘情。係啦，日久生情嗰啲咧，生死嘅場面出現咧，佢先會對你有啲改觀。唐哥有聽過類似嘅嘢，你係咪講緊吊橋效應啊？你好似有啲料。一對男女，佢喺吊橋度好危險，然後佢突然之間好需要對方，佢就會產生一個錯覺，以為自己中意咗對方咯。哇！係咪講緊呢樣嘢啊？佢係有料，佢係有料。係呢啲生死關頭咧，突然之間可能嗰一下好需要你。其實人係衝動動物喎，即係你意思？係㗎，係㗎，係㗎。咁你唔應該寫約會喎，你應該寫3次危機咁樣喎。 3次約會咧係講緊本身第一眼佢肯同你出街㗎啦，太多次約會啦，或者係太長時間拖咧，會令到對方以為你冇 feel 嘅。拖咗啦。啊係啦，你係2個月，你係喎，我開始好認同佢。 3次係好黃金嘅數字嚟嘅。上網咧就有一個調查就講
講過係6次嘅成功率係最高嘅，並唔係3次。6次啊！啊，咁佢有冇話幾耐6次啊？我諗就唔係話1日6次嗰啲嚟嘅，即係3次約會咧，的確係男仔啲嘅諗法嚟。女仔嚟講咧，約完會之後咧，我會想同 friend 去探討一下今次嘅約會有啲即係賽後乜嘢。檢討一下。冇錯，好似係攞嘅喎，原來。哇！應該好多女仔都係咁樣嘅。哇哦嗰邊已經有岌緊頭嘅女士，一個係衝動派，一個就係謹慎派。我係蘋果派啊，加分。扣分啦！我係會覺得朱咪王子嘅，床哥係。你太快啦，床哥。即係如果1個月就同一個男仔一齊咧，我都會檢視我自己啊！你係咪真係中意佢？我成日有個錯覺就係而家啲人同我哋好似有啲唔同。如果我聽翻嚟，即係中學嗰啲啦，可能係1個禮拜嘅，一齊咗快到咁。但係嗰啲咧係快一齊快散嘅。大家諗清楚啦，呢個聖誕節唔好咁衝動啊，知唔知啊？咁啊，呢個追加問題想問下兩位嘅，你哋覺得咧兩個人要做咗啲乜嘢行為咧，先會係差唔多去到表白嘅階段咧？我哋親密到你唔係叫我中文全名啦，黃子珠咁樣，係，你個姓啊唔係嗰個豬啊，即係唔係叫床哥，叫床搞。哇！咁老友啊，已經去到唔知點寫出嚟，但係我講出嚟嘅陣間。我係有寫嘅，咁床哥就講啦，嘟嘟分享生活，即係會話我今日做咗啲咩啊，開唔開心啊，即係分享呢啲嘢，就代表分享我自己俾你。幾時可以表白咧？就係其實你同佢言語之間或者係 test 已經係好接近表白嗰個程度。例如就係話好想見到你，好掛住你。有呢啲 wording 係啦，好想見到你啊，好想即刻見到你啊！但係呢啲未表白唔會講噶嘛。係咯，唔係㗎，唔係㗎，好中意一個人，但係未確立個關係，你都會忍唔住去表達一啲咁嘅信號出嚟嘅。即係例如，如果有一日追個 message，彤彤 I miss you，你會點？跌咗我啲審判的棍，但唔係 J 哥啦，我好掛住你。好重喎，咁一定要表白喎，因為我好掛住你，其實咧同我好中意你一樣咁難講咯。你有冇試過 message 講過呢啲説話，但係最尾係炒車。有嘅，我同我而家個老婆啦，未一齊嘅，會未一齊嘅，我已經係喺你屋企樓下嗰種咯，未一齊嘅，但係，佢係點樣答你？我而家落嚟啦。哇！你哋一定一齊到啦，其實。叮叮叮叮叮，床哥贏咗。呢個我諗係去到95% 左右㗎啦，呢個時候你唔講咧，再拖落去就會冇咗啦，就變咗做嗰啲 food boy 㗎啦。 Food boy。真係 food boy 啊！我 Food boy boy。啊！唔係冇啊，呢個真係床哥贏啊！呢個答案。床哥贏咗，因為你呢個咧衰啲講句，佢可以係揾你攝時間。茫茫人海中可以有10萬個嘅你同佢講緊一樣嘅分享生活。分享生活係代表緊你有一個想同面前呢一個人分享自己內心嘅呢一個心。我唔係想同你講我個牛河幾好食，我係想同你講今日我嘅心情俾呢個牛河影響咗。關我咩事啊？牛河普通嘢，但係原來我話我冇食過咁好食嘅牛河，我好想帶你嚟食。攞啲河粉砌個心咧，如果你唔係豬咪，我打咗你好耐。現場啲女仔打晒交叉，交叉搞唔掂。分享生活冇問題，係牛河呢個例子差啫。算啦，我認輸㗎啦，唔好追我啦。輸咗。下一個問題，到底啊表白需唔需要當面講？飛鴿傳書當面比鴿得唔得？我連埋隻鴿。乳鴿嚟，如果咁樣表白實炒。我嚟3、2、1。係 no 啊！我嘅答案係 yes 喎。當面講咧係最有誠意嘅，表情上啦、身體嘅動作上啦，係會唔同嘅，即係比起冷冰冰嘅可能電話，可能寫信。我係覺得唔係一定要當面嘅，有時有啲人咧當面係會好唔舒服嘅，有機會佢內斂啲啊，或者處理唔到呢堆嘢，即係好緊張啊，或者佢覺得呢啲嘢其實好大壓力，即係佢會好驚啊。呢個位有個小反駁，因為最近咧太多嗰啲你好呢度係入境處嗰啲詐騙啊，人咧慢慢咧嗰個戒心係好重嘅。點解突然之間會打嚟講啲咁嘢？係咪俾人 hack 咗啊？好多未知嘅感覺，唔夠 real。唔係喎，床哥，但係紅線計劃其實都算係一個電台啦。咁你而家可唔可以大膽公佈出紅線計劃嘅配對成功率係乜嘢？佢仲有 keep contact 嘅，差唔多有30對左右。我記得我有睇過有一集，佢係有一個老師就係同佢嗰個鋼琴嘅學生表白啊。有係即係直接係打上嚟咧，表露一啲愛意。啱啱嗰個鋼琴嗰個咁樣，佢知道嗰個女仔聽緊嘅，我唔知佢會唔會再當面講一次啦。但係佢嗰一下咧，
係幾有 feel 嘅，咁係咪覺得唔知定係少少想轉刀嘅其實。我覺得好感動啊，因為嗰個男仔係準備咗一大篇嘢，即係我就覺得哇，所以係有咁樣嘅可能性嘅喎，長哥係有咁嘅可能性嘅，當面再講一次會更佳，會更加係啊，嗱，好嘢啦，曹導，你真係你決定啦，攞個公道。咁我會覺得。咪住先，我本身有既定嘅答案㗎，本身係覺得係 yes 嘅。我成日覺得表完白之後嗰1個鐘，你哋會做啲乜嘢都好重要。拍拖啦，拜拜。係啊，係啊。你講起呢個，以前咧就係試過咧，即係同個女仔傾下偈啦，咁佢就突然之間喺個電話度有啲嘢想同你講，咁之後就我好中意你啊，之後就收咗線啦。第2日翻學冇事發生一樣。唔怪之你頭先話咩騙案嗰啲啦。你係俾人第2日翻學係冇事發生一樣。嗰一刻你會點咧？我係愛。愛咗，咁你有冇打翻俾佢？冇啊！點解啊？點解你唔打俾佢啊？你都係做咩啊，床哥？成單嘢喂，曹哥，成單嘢好膠啊！都唔知做乜咩啊？呢啲人哋動漫好浪漫㗎。誒，食雞隻蕉，然後就收咗線咯。我懷疑佢就係睇得太多呢啲。咁咪以為你唔中意佢啊？你唔打翻俾佢？你冇乜 feel 嘅。有啲 feel 嘅，但係佢當日突然之間咁樣喺電話講嘅時候咧，我會好唔真實。我最後嘅判決會係判床哥輸咗啊 No！ 個人情感太強咯。嚇，所有嘅判官都係個人情感好重㗎啦，講真。啱數。好，咁有冇啲咩表白嘅方法係你哋一定接受唔到嘅咧 ？True or dare？叫 friend 幫手傳話。仲有冇啲咩選項啊？係咯，你直接拎上嚟睇啦。我嘅貓子 True or dare？酒後表白，friend 幫手傳話，當眾表白，開玩笑咁樣表白。有冇聽過啊？4月1號係情人節啊嘛，有冇聽過？有。邊一種係最接受唔到嘅？好嚟，3、2、1，喂，我同曹哥有一樣喎。當眾表白係好大鑊啊！勁柒，即係兩個人關係嘅建立啦，真係我哋兩個人之間嘅事，搞場大龍鳳啊，或者係甚至乎可能上緊堂，你攞紮花嚟啊嗰啲。Ivy 哥，意思係想點先？騎虎難下嘅感覺。如果係 Ivy 哥哥咧，有少少想威風嘅，覺得大家我有女朋友啦，即係有少少嗰種嘅，所以都係勁柒嘅。勁呢個係我諗唔到第二個字形容呢件事啦，已經。係大家都知床哥有個表白嘅強勁事件啦。係啦。地鐵床算唔算係當？佢一定係一個當，因為我個情景咧就擺咗喺地鐵嘅車廂入面，即係我其實同嗰個女仔咧，佢係我 Ivy 嘅同學嚟嘅。Ivy 哥，唔係 Ivy 哥，係啊，咁然之後成日迎住咧上堂望住我啦，WhatsApp 揾我喎，呢啲咧係算係毒嘅10大幻覺之一嚟嘅。傾緊咩內容先？分享生活，分享生活，分享生活。我真係會影食牛河緊碟菜心嚟嘅，但我唔係牛河嚟嘅。床哥。哇，原來係唔得㗎，原來係出事㗎。地鐵床即係聽啊聽得多，你可唔可以現場 live 一次？我俾個機會你覆桌，如果我哋覺得 OK，我哋唔離開嘅。即係我還原翻嗰個場景還原啫，你唔可以介唔介嘈，你真係還原啫。我 ready 我哋坐喺度嘅啫。我 ready 同翻嗰個床哥咧，喂，好似係咪有啲嘢啊？你兩個？邊個啊？床哥。喂，佢嚟啦！我好中意你啊！哇你真係搞唔掂，搞唔掂啊！起咗雞皮。喂，床哥唔得喎。其實係好大鑊㗎。好辛苦喎，床哥。咁你咩心態先？我冇諗咁多，就係覺得今日係嗰一日咯。梁少米爺都俾動力係啦啊嘛，啲男仔係咁噶，乜都話 OK 噶。身邊嗰啲損友咧，信一成我，比盡淨係可以信一成。我奉勸咁多位小樹嘅，千祈唔好當眾表白，一定炒。你 O 唔 OK 當眾啊？我而家幻想下旺角嘅街頭，佢拎起吉他對住你唱一隻歌，當眾同你表白。中意邊個歌手啊？清風啦。好好聽嘅，但係而家即刻做咩？喂喂，清風都唔得啊！唔得，史上最教真係唔得，真係唔得。你有冇啲係覺得比起當眾更難受咧？收聲啊 ！True or dare 都麻麻嘅，好唔認真咯。點解要靠呢啲咁嘅死人筆你先至可以同我表白啊？如果佢呢一世都轉唔中你，咁你咪一世都唔同我表白啊？你愛得唔夠大膽同大方，就唔應該表白。愛情唔係攞嚟玩，愛情係好玩，但係唔好玩愛情。
喂，好啦，跟住嘅問題就係應唔應該咧喺節日嘅時候表白啊？平安夜、聖誕節、Boxing Day、新年，好犀利嘅節日。好，3、2、1，係哦，應該同埋 no。只能夠説冇辦法。香港女仔中意浪漫，浪漫嘅節日你約到對方出去咧，成功率簡直係倍增，所以係應該嘅。即係我點解會揀 no 咧？你覺得時機成熟啦，就應該要去。即係唔好因為幾多日之後會係乜乜節，我先喺嗰日講。11月冇節，雙十一講咩唔通？我要帶你離開光棍節。我覺得完全係同意嘅，係唔應該本末倒置，因為我覺得係拖得太耐，你都未必約到佢出去㗎啦，因為可能你已經拖咗3個月、4個月㗎啦。原來我嘅答案係唔應該咯。咪住先，收到乜嘢？如果你喺節日度表白啊，咁你嘅紀念日咪會同節日一齊慶祝咯。我咪咁嘅意思咯，所以我覺得應該咯。喂，而家即刻轉軚。冇心嘅話，你本來聖誕嗰日係紀念日都可以唔記得嘅。係喎。咁同你單獨出街，其實嗰個拍定手先，真係拍定手先，係呢款嘅。信佢一成好啦。聖誕節同你出街喎。Yes， 風險自己評估，但係都唔係兩情緒，即係例如，如果地鐵財發生12月25號，每次聖誕就係諗起你條友同我表白，地喺佢心目中留下永遠嘅印記。即使係恨，冇錯，都要留低。所以總結嚟講咧，就唔需要特登話咗等嗰個節日。咁但係如果真係差唔多時機咧，如果喺節日係真係會有呢個幫助嘅，不妨考慮更佳。更佳。跟住嚟就係今日最興奮嘅一條題目，呢個係情景題嚟嘅。你哋兩位需要提供一個表白方法，最佳必勝方法。冇錯。死硬，你講呢句死硬。判官係我啊，喂我本人啊，係啦。我相信有好多同我差唔多性格嘅女仔，我相信有好多人都想溝你。或者都想俾你溝嘅，俾你溝嘅。我直接將我當初即係同我而家老婆嗰一下擺上嚟，一陣間直接做嗰套算啦。咁我都做一個，我真係做過。唔敢講最好，但係我當初係成功嘅。我都係成功嘅，得我少少道具啦，有少，等陣先我攞個道。好癲喎！等陣先，喂，你俾啲時間我做。你連哇！嗱，心急咪失敗咯。包剪得，轉咪線，王子。呢個女仔咧係曾經同我講過，佢中意聽一隻歌叫 Say Yes。真嘅，真嘅。而家係一個12月頭嘅時間，天氣有啲凍，我哋喺尖沙咀嘅海旁，冇乜人嘅。轉咪。家姐喂，啊，彤彤啊，彤彤呢個邊個嚟嘅？石 Q 嚟嘅，石 Q 嚟嘅。好 disturb，但係我尊重嘅。OK，我哋繼續，我望住維港先。彤彤啊，有啲嘢送俾你。為你寫下愛情歌，脫下沮喪，讚下成熟。呢個邊個嚟嘅咧？聽清楚先。俾你聽下床歌，我要 share 俾我個 friend。哇，癲喎！完咗嘅話，我就問咗句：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可以。癲喎！我只能夠講，同我嗰個咧有少少似，我真㗎，我係有少少嚇親嘅。我哋睇埋床歌你嘅。睇埋床歌嘅表現先。有一日嘅約會啦，咁夜晚咧又係海旁，青衣海旁，係有個潛意識入面咧就係表白要喺海旁。嗱，抹低啊，作屋屎，海海旁 ，It's a good place。 Yes， 坐咗喺海旁啦，咁望住個海啦。彤彤，咁你之前咧咪同我講過你好中意一個歌手嘅一隻歌嘅，翻咗去聽咗好多次啦，咁然之後特別練咗俾你聽。這是呢首唔係呢首吧？唔係，即係佢係一首日文歌嚟嘅。僕でさえも愛を違うの君はどこのすけでさ同じ話だけど一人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可以。我係成功咗。
哇！成功㗎，我覺得係誠意啊，好 raw 嘅。係啦，我就係同佢講係啦我中意你咯。我頭先聽我都想 say yes 㗎，雖然我係保安，唔係，但係呢啲算係嗰啲我哋覺得哇呢條橋真係掂。果然啲男仔都係話，哇掂啊！咦咁死啦！我哋係咪建議人哋唱歌表白咧？表白當日咧係唔會想露出太多嘅馬腳，可能會有少少話咁樣嘅內心嘅即係冇啦，波彤彤啊！咦咁彤彤，你有冇一個理想？你覺得如果個男仔咁樣對你表白，好正？抄筆記先啊！先啦 busking 唔得 ，no busking。同埋唔好避開咁樣，即係可能我好中意你啊，跟住就唔講下一句，咁樣係唔得噶咯。即係你要講埋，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或者我哋一齊啦，好唔好？ complete sentence，冇錯。唔係 complete 唔係好識串，寫唔到落去，但係知得㗎。 Be real and brave。我可以講一個我覺得我好深刻曾經被表白過嘅經驗嘅，係發生喺小學時期嘅。因為佢嗰陣時係打電話同我講咧話，你覺得我有幾多分啊咁樣，即係我都冇諗住同佢一齊嘅。但係因為佢好堅持，佢成日打電話同我傾偈，佢就會問我今日有幾多分啊？哦，好 sweet。我尋日唔夠分，我今日幾多分啊？ 100分我哋就可以一齊咁樣咯。哇！哇！呢個要 mark 低呢喎。個即係佢其實一路鋪緊啊！呢個小學生真係好前途。所以 no busking，be real and brave，同埋100分嘅呢一招。complete sentence。 Complete sentence。喂。咁今日嘅表白小辯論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好多謝床哥上嚟同我哋玩嘅。咁啊，聽完兩位男士嘅分享之後咧，表白啊最緊要其實都係真心啦，同埋有誠意、有勇氣就會馬到功成。唔地鐵唔留可。唔同對象咧係真係有分別嘅，你唔可以將我哋頭先講嘅所有嘢咧套落每一個人嘅身上。去到最後咧，想俾一個表白必勝法大家。咩時機表白100%會成功咧？呢個係萬試萬靈嘅。個情況就係咧，對方同你表白先，對方同我一表白我就表白，就一定 work。拍定手先啦。我點解諗唔到呢條橋㗎？一直以嚟。 friend 度冇辦法其相信。實本來戀愛就係一個博弈，睇下邊個咧諗唔到。你啱，你係嘛引對方表白先。你同我表白得，我即刻同你表白。表白帝最尾咧，希望大家可以 CLSS 啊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 JFT 嘅 channel。拜拜。拜拜。拜拜。